大家好，歡迎收睇冷門始終沉，我係馬燒燒。咁啊，剛剛就完成咗11場嘅文字馬評呢，就上載咗上建日賽馬 app 啦。咁另外我自己嘅 channel Patreon 啦、Rocosell 啦，同埋我 WhatsApp 嘅 VIP group 呢，都已經係 send 晒11場嘅文字馬評同埋一啲過關嘅心水呢出嚟俾大家去參考噶啦。咁依家呢，就終於呢抽到時間出嚟呢，拍2至3隻嘅半冷門心水俾大家去參考啦。咁啊，第一隻呢，咁就都事不宜遲啦，即刻講啦嚇。咁啊，第7場啊，3班跑1200米呢場賽事呢個水準都幾高嘅，因為咧都雲集咗3場唔同賽事嘅 winner 呢係喺度跑嘅嚇。咁啊，包括咗中誠名區、競進王者同埋飛馬座呢，佢哋都係同程嘅新勝馬嚟嘅。咁另外有4隻馬，亦都係喺呢3場賽事跑到 pace 嘅。咁啊，星月飛雲啦、超寫意啦、健康快車同埋閃耀天河嘅。咁如果你話3場嘅 winner 去比較嘅話呢，嗰個時間最慢嘅呢，就似乎會係飛馬座嗰一組啦。因為佢就好地至快地呢，都係僅快過標準時間啫。而飛馬座呢，只不過係贏緊走4碟嘅自滿同行嘅啫喎。咁所以講嗰個頭馬嘅水準呢，飛馬座呢係會較為遜色嗰一隻嚟嘅。咁當然呢隻馬都仍然係都繼續有啲進步嗰啲自購馬咁所以呢，今次我自己就拖翻佢啦，因為佢都排翻個好檔咧，繼續用下幾人安，咁我都係拖翻住佢。咁另一組嘅賽事呢，競進王者嗰一組啦，咁啊超寫意同星月飛雲都喺度跑啦。競進王者上次呢都開緊段21秒93。即係去贏馬嘅噃咁中指68倍唔會好多人中到啦咁當然會有人中到啦佢唔係啲係啦，咁你68倍總有人中到噶嘛咁但係我就中唔到啦，因為佢咧都真係一隻比較失準少少嘅馬啦歷來佢都係跑7場咧2 win 0披嘅，一出即勝之後佢都之後咧哇場佢都上唔到名嘅。咁上次咧轉過嚟跑沙田咧有啲新鮮感，其實佢拉屎都G 字形走位左穿右插咧，都開緊21秒93，其實上次嗰個水準都幾唔錯嘅大前提就要佢交到應有嘅水準啦即係要保持到上次嗰個表現啦但係今次嗰啲操練咧都一式一樣嘅上次就2課草地嘅拍跳，今次都係一模一樣2課草地拍跳咁佢都似乎佢都唔想話轉嚟轉去嘅，咁佢都係真係擺明車馬同上次嘅操練一樣噶啦保唔保持到水準，咁呢個就後話啦。咁但係而家有17倍，咁我覺得都可以拖翻住嘅因為佢上次真係失失劫劫咁樣都21秒93咧，其實算係幾勁嘅咁同場輸俾佢嗰隻星月飛雲亦都係受咗噶啦，咁亦都可以愛翻啦。反而超寫意呢，佢上次排過12檔，咁就用奇招放出嚟跑啦。咁今次呢，又有啲老對手，關鍵所在同埋巴基之勝係老對手啦。咁另外飛馬座中誠名區呢，就係新加入嘅前置馬呢。咁早段未必再俾佢咁容易呢偷襲壓到埋嚟喎咁所以呢隻超寫意今次繼續排外檔起步呢，咁未必會比上次有進步喎。咁至於另一組啦，咁中誠名區嗰一組啦咁上次呢，中誠名區就賺晒嘅咁排過1檔，而呢隻馬呢，初出嘅時候呢，就算排2檔冇咗條欄呢，轉彎直路都係有啲禮計嘅甚至乎佢上一場前一場啦前一場呢，轉彎嘅時候呢，其實佢都係唔係好順暢嘅咁所以佢先俾隻標之極光攝到埋出邊即係本來標之極光貼欄嘅如果佢 block 住佢嘅話呢，標之極光係移唔到出嚟嘅咁最終標之極光呢，佢中誠名區轉彎唔係好順呢，咁有啲減慢咗個速度呢，標之極光就移到出嚟。最終cut 鬼埋佢嗰條跑線呢，搞到佢勒鼻呢。咁嗰場馬就最終跑到第3啦，中誠名區上次貼到條欄走呢，咁就順好多啦加埋嗰場賽事呢，步速呢偏慢嘅咁所以中誠名區呢都安居平5路上次係2倍贏馬嘅，今次加咗榜2排過6檔，內側又有飛馬座關鍵所在都係前置馬呢，似乎今次呢，唔容易貼欄所以又冇得貼欄，而又加咗榜呢，中誠名區就會有啲
挑戰啦。咁所以我四選或者我自己買 Q 呢，我都冇拖到中成名區嘅，反而兩次都輸俾佢嘅閃耀天河呢，呢隻馬更加值得買。一來呢隻呢，閃耀天河佢喺外地，只不過係跑過一場賽事啫，即係你當佢一隻PPG 咁樣喺香港一出即勝咁即係跑過一場，經驗已經唔係好夠噶啦咁其實插65分呢，唔算係有咩着數嘅，喺出邊一出即勝嗰啲馬插65分，即係等於一隻 PPG 52分贏馬加咗13分咁去到65分啦。咁佢喺出邊一戰一勝，咁但係嗰場馬呢，佢係熱到1.3倍嘅大熱門㗎咁其實當地都好睇好呢隻馬，即係嗰一場賽事，最終呢，佢都係用一個都幾無敵嘅姿態贏到嗰場嘅賽事啦西澳洲當然個水準未必好高嘅咁但係嚟到香港呢，晨操賽前啲晨操唔算係好起眼嘅直頭唔起眼添唔好話唔算咁所以呢，其實但係佢落早第一場呢都落飛蝕咗個慢步速，開段22秒29追翻個第四呢，同埋直路。周俊樂都冇乜點落邊因為佢都一路係喺隻八駿福星後邊呢，唔係好夠位衝嘅咁所以其實初出嗰場已經係顯露咗呢隻馬嘅潛力㗎啦。咁上場再出咁樣可能大家都驚佢啲咩自購馬第二出賽後遺症啦失去咗新鮮感之後，但係上次再一次遇慢步速，今次呢就唔係蝕喺裏邊啦，兜出去出邊呢，蝕咗啲位。翻到嚟又開段22秒3咁連續兩次呢蝕慢步速都開到個最快末段呢追翻近呢。其實呢隻閃耀天河都話俾你聽，佢都有啲進步空間㗎啦今次步速應該唔會再咁慢啦。咁啱啱我都有講啦即係超寫意同埋嗰隻嘅中成名區都一內側都有關鍵所在同埋飛馬座呢兩隻前置馬呢，係啦佢哋都點樣互動呢？咁我相信都唔會係太慢步速啦，連埋巴基之勝咁所以閃耀天河今次個形勢會幫到佢手嘅。其次就係呢隻馬呢，今次帶咗個交叉鼻箍呢，話呢個交叉鼻箍好嘢之前喺晨操就話佢唔起眼呢，其實就好似哇啲軟皮蛇咁樣嘅，但係今次嗰啲晨操嘅快跳呢，呢隻嘅閃耀天河加咗個交叉鼻箍呢，套到個口呢，其實呢走勢呢，其實係好好多嘅。咁亦都可以同大家呢一齊去 go through 下佢兩段嘅晨操片啦呢一課2號嘅咁就係拍住隻雙星報喜遮住咗嗰隻就係閃耀天河啦拉士呢稍稍鬆落去已經交到反應呢，過咗隻新勝馬雙星報喜噶啦。最後試跑呢一課呢，咁有個交叉鼻箍啦，大家見到呢度有條橡筋紮住咗個鼻嗰個口個位呢，就係交叉鼻箍啦咁佢紮住咗個口之後呢，咁冇再好似以前咁飄口呢，咁跳起上嚟呢，都係聚手得多嘅同埋呢都越嚟越上力咁呢隻嘅4歲仔經過咗2場嘅熱身，加埋呢個配備呢，今次不論喺個狀態方面啦，抑或喺個走規方面都係有進步嘅。咁連埋啱啱嗰個賽事嘅形勢、步速形勢呢，呢隻閃耀天河我相信今次呢都有機會大幅提升個表現嘅。咁呢隻馬呢就有機會就反先中成名區之餘呢，我覺得佢會係呢一場嘅 winner 嚟嘅咁有8倍嘅 win 呢，相當之直博嘅。因為如果你講個進步幅度呢，閃耀天河會係最大嘅講賽績，即係上次完成嘅時間呢，競進王者嗰組呢會係最好嘅咁所以閃耀天河呢，我自己就會即係攞佢嚟做 winner 啦另外攞嚟做馬膽添啦咁因為佢就進步幅度比較大，同埋形勢由弱轉強都係會比較大幅度啲嘅閃耀天河會行頭啦咁另外配腳方面呢，競進王者同埋星月飛雲呢都係可以拖翻住嘅，因為佢哋嗰組馬呢上次係嗰個水準比較高啲，而1號3號呢上次都未係完全發揮得晒佢哋個能力嘅咁所以呢一對馬都可以拖翻啦咁另外飛馬座就雖然呢係
佢個水準比較弱啲啊，即係佢上次賽事嘅水準。但係呢隻馬亦都係啦，快跳呢，其實亦都係比之前呢係更加流暢同埋上力嘅。喺嗰個進度方面，亦都係算為理想嘅一匹嚟嘅。咁所以飛馬座我哋都會拖翻嘅。咁啊總結嚟講，我哋都係閃耀天河行頭噶啦。咁啊拖翻137。好，咁啊另一隻嘅心水啦，咁啊去到第10場啦。呢隻呢就喺洛飛馬寶藏咧都有講過下嘅，咁就係10號嘅紫荊拼搏啊。咁啊呢隻馬佢喺上季只係3歲啦。咁首先睇翻個父系先，夏姆斯長咧呢一個父系咧都唔係一啲早熟嘅種嚟㗎嚇。咁同父馬基本上咧十居其九都係喺4歲以上先再更加進一步起飛嘅。當然有啲天天同樂啊嗰啲馬咧3歲嘅時候咧已經嶄露頭角。咁但係4歲呢，佢哋嘅戰鬥力係會更上一層樓嘅。咁呢隻紫荊拼搏呢，都係有呢個嘅傾向啦上季3歲一出跑1400已經入到 Q 即係大家都可以去 search 下究竟有幾多3歲馬一出跑1400仲要排過13檔走住外搭都已經入到 Q 呢。咁我相信為數係唔多嘅咁所以呢隻馬呢，已經係克服咗啲難度㗎啦，一出嘅時候，咁再出咁就哇心律不正喎咁啊進度呢有啲受到影響嘅，咁就之後一路跑翻回翻呢，咁啊健康開始立翻正軌個進度立翻正軌呢，咁就叫做呢都攞翻1 win 2 pay 啦即係喺4班升上3班之後呢，其實喺場強組嗰度呢，如果嗰場馬唔係受咗呢，肯定係跑得更加近嘅咁。輸俾啲咩馬？喂，嗰啲非凡豪傑、綠野飛馳一定超，全部呢都係坐住係3班頂嘅馬，連埋南區之星、大浪淘田，當然甚至乎係2班添啦咁輸俾嗰堆馬，而佢受咗嘅喎如果唔係受咗嘅話呢，一定係更加近嘅。咁佢上季季尾已經證明咗呢3班都站得穩陣腳啦今季初出亦都係再度排過13檔，咁嗰場馬亦都可以。同大家一齊咧睇翻個段速先即係睇片之前呢場馬嘅段速咧，去到第3段咧係撳翻慢嘅頭2段都係稍稍偏快啦。另外咧去到末段最後400米咧都係開咗個快末段嘅咁如果你睇翻嗰啲末段時間啲咩馬做勁沙塵、銀亮奔騰、喜尊龍，喂咁嗰場梗係可以開到快末段啦。咁呢3隻馬都已經。勁沙塵係3班頂，銀亮奔騰同喜尊龍都上咗2班噶啦，甚至乎都喜尊龍喺呢個經典一哩賽都跑得好好添正極同阿基拉就係賺咗步速嘅，蝕步速嘅紫荊拼搏滿心星後邊呢就係得個近字呢，上唔到名，但係呢兩隻馬滿心星都係一隻好有能力嘅馬啦咁紫荊拼搏呢，開全場最快末段噶啦，22秒47比起頭3甲嗰啲馬呢都仲要快嘅。咁亦都一齊咧睇下佢點樣跑啦！呢隻紫荊拼搏嗰場馬咧就排咗個13檔啦，紫荊拼搏咁一 drop 就 drop 咗喺個包尾至尾二嘅之間啦都呢個咧就即刻咧去翻呢個直路噶啦轉彎嘅時候咧佢都咧走住個外搭噶啦都一路掟咗出去咧。最外嗰條跑線就係紫荊拼搏噶啦，入到直路呢，都仲喺個包尾嗰度嘅，嗰個拍住嗰隻滿心星呢，都乒乒乓乓嘅前邊嗰隻嘅綠色衫嗰隻喜尊龍呢，一度都以為出頭啦咁但係隔離銀亮奔騰就率先呢講過咗佢先，同埋呢內側產生嘅勁沙塵都係慳咗位嘅咁反而蝕得比較多嘅滿心星同紫荊拼搏呢，出邊呢，咁就得個近字啦追翻上嚟咁但係其實整體。嗰5隻馬後上馬嗰個演出或者個成績都好好嘅咁所以紫荊拼搏呢，喺呢個分一定係仲有啲上升空間嘅不過之後咁就有啲傷患啦呢個右前腿嘅韌帶受傷啦咁所以呢，都休戰咗一段時間。咁其實呢隻馬呢，佢雖然睇佢復課快跳呢，1月8號先復課快跳，但係其實佢喺11月嘅時候呢。已經係一路係游水有用到跑步機噶啦所以呢隻紫荊拼搏雖然冇出嚟大圈，但係呢喺11月頭已經係保持翻一定程度嘅運動量噶啦咁所以呢佢試閘同彈翻個細閘呢，拉士呢
喂唔係咁甩碌嘅啫喎嚇，咁即係佢所以試完一個大閘，拉屎俾落去即刻有啲反應咧，點到即止即刻收翻住噶啦，幾人咯係嚇，咁啊臨尾再拍多個細閘啦，佢到最後試跑咧，咁睇到呢隻紫荊拼搏其實收咗身噶嘞喎嚇，咁同埋啲力度都起咗噶啦嚇，咁我相信都同呢個11月中嘅時候已經一路游緊水嚇，一路咧做翻啲跑步機啲功夫咧係有一定嘅關係嘅嚇，咁呢場馬。1、2、4號其實呢個分都上咗好多啦，甚至乎1、2號係個上季個分上咗去啊，到依家都有啲樽頸位嘅。會當寧嚇咁啊場場贏少少嚇，咁但係個分呢都唔經唔覺今季呢都3 win 㗎啦，上到71分㗎啦嚇，咁所以反而紫荊拼搏呢，肯定個分仲有得上㗎嚇。如果你攞翻佢最近呢2場3班嘅賽績啊，咁依家 fit 未必夠1、2、4號 fit 嚇，咁但係用翻少。即係跑翻少少新鮮感咧，咁啊紫荊拼搏可能咧都有機會可以彌補到唔夠 fit 嗰個嘅不足啦，咁加埋佢個分係嗰個上升空間一定比1、2、4號更加大嘅，咁所以佢咧有翻10倍嘅分頭，我覺得咧會係幾隻側身馬當中咧最值博嘅一隻嚟嘅，咁所以紫荊拼搏咧就會揀咗佢咧做一隻嘅半冷門嘅心水啦，咁啊配腳可以拖翻。至尊高超會當寧都係合理嘅配腳啦，咁另外百威多贏你唔好睇佢上次真係唔夠會當寧同至尊高超跑，咁啊賽前嘅踱步係走甩咗，而佢係即係奔跑咗2個圈嘅，嗰度咧講緊唔知2、3千米嘅，咁所以對佢個狀態一定有影響嘅。咁如果你攞翻佢前一場嘅賽績咧，其實喺度都夠爭3甲㗎嚇，咁如果因為佢上一場輸咗而令到佢依家有15倍咧，咁呢隻百威多贏咧都唔即係不妨咧係會拖翻佢啦嚇。咁總結嚟講就第10場10號嘅紫荊拼搏同埋咧第7場9號嘅閃耀天河咧就係冷門次中尋咧2隻嘅半冷門心水啦。好咁今集嘅時間咧都差唔多啦，咁下一集咧落飛馬寶藏咧喺星期1啦，再同大家傾過啦，到時再見，拜拜。